帶大家嚟到富華城，呢個係中山而家最大嘅商場，入邊咧有齊晒吃喝玩樂嘅元素啦，仲有帶小朋友放電嘅地方。事不宜遲啊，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啦！係 Rolling 嘅朱古力卷，原來朱古力一日只會出爐12卷嘅咋，唔怪我之前買唔到啦。知唔知燒到咁樣嘅？頭先望個天花板都望咗好耐啊！你哋搭邊咯？我哋今日就食呢間文通冰室。咁其實我都食過幾次㗎啦，但係就喺萬象匯嗰個分店。今日就嚟試一試富日城呢一間文通，好香咁喎！新鮮出爐嘅焗芝士牛肉醬意粉，佢個番茄醬唔會好甜嗰啲嚟嘅，牛肉鹹鹹香香係幾好食嘅。佢個焗豬扒飯唔係炒飯底嚟嘅，呢個係有啲失色。但係佢個焗豬扒係唔韌嘅，咬落去都幾嫩嘅個豬扒，係半肥瘦嘅叉燒。佢個叉燒嗰個蜜汁係做得好好，我覺得。大家見到係一層肥一層瘦，一層肥一層瘦，真係層次分明。蛋係冇特別調味，但係加咗個乾葱醬之後呢，好香。藤椒極尖，呢個係佢哋講嘅抄沙嘴。我係唔食得好辣嗰啲人嚟嘅。佢個藤椒呢係超級出，但係又唔會好辣，好過癮嘅辣咯。好食啊！嗰隻椒。呢一個係嗰個舊金山西多士。文通嘅炸嘢咧係真係好出色，我覺得。佢有時有啲炸嘅咧，炸完出嚟擺一陣咧就會腍晒。佢冇呢個情況，但係如果佢俾煉奶，我就會好啲咯。如果咧喺大眾點評啊或者美團呢啲平台幫佢做個評價，佢就會送一份薯條。佢嘅薯條係好脆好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食飽啦，有時咧食得太多大陸嘅，因為佢哋啲嘢偏油啊，認真講，咁所以有時都會想食翻啲可能香港口味啲噶啦。推薦你哋可以去食文通。食飽最好嘅活動，梗係帶小朋友去放電先啦。我哋而家去中山唯一嘅 MeLand Club，咁就喺富華城嘅3樓嘅。中山呢個 MeLand Club 咧，你話佢大又唔係特別大啦，但係其實已經足夠小朋友嚟放電㗎啦。佢入邊有好多嘅唔同，呢個係類似滑草嘅嘢啦，跟住之後全部都係勁長嘅垂滑梯。呢個係一個垂直嘅垂滑梯，其實好似幾恐怖，因為其實佢啲攀爬設施啊、垂滑梯嗰啲咧都係幾大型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大人都可以玩，仲應該會玩得幾開心添。個足球機啊，但係佢壞嘅頻率都幾高啊！有籃球，唔知有冇媽媽好錯咁，係好唔中意沙㗎，但係 MeLand 呢個佢就係啲木粒咯，咁就可以安慰咗我呢個潔癖嘅心靈。大啲啊！佢個超級市場啲 detail 位咧，係做到我都wow一聲啊！而家小朋友就勁幸福咯，有成個超級市場啦，有波波池啦，仲要有 Tesla。嗰度嘅育嬰房咧，設備都幾齊全。如果大家要餵奶同埋換片咧，絕對 OK。最緊要係乾淨。佢呢度貼身到係小朋友嘅瞓覺房都有㗎，但係你會唔會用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樓下有間好大嘅 AEON。如果要買零食或者嘢飲返酒店，就可以一次過搞掂晒啦。除咗小朋友嘅遊樂場之外，都有我哋大人鍾意嘅一番賞，或者有間星際傳奇，無限嘅公仔地獄。如果你鍾意打機，就啱晒啦。我好鍾意睇書，所以通常都會去呢間書店行下。呢個盲盒好得意喎！除咗睇書之外，都仲有其他精品、漫畫、零食。有間環境幾好嘅咖啡店，行到攰都可以買杯嘢飲坐下。
我哋今日嘅晚餐呢，就揀咗萬盛燒肉，咁佢係一間有專人由頭服侍到尾幫你燒埋。聽講佢最出名呢，就係厚切牛舌同埋9宮格嗰個燒肉，咁我哋一齊入去試下。熱浪薯仔沙律，好好食，呢個一定要嗌。估唔到熱浪配薯仔沙律呢個配搭係咁出色。呢一個係澳洲和牛雪花，佢就話可以襯呢一個鹽同埋黑椒食。雪花嚟講，佢又唔算超級入口即溶嗰隻感覺，但係我覺得還可以。牛腩條，點解硬硬地嘅？跟住有一個叫做牛三筋，反而牛三筋又唔硬喎。同埋牛三筋係佢冇筋位嘅喎，呢個好似話係必食嘅鹽燒厚切牛舌。好似佢咬落去咧，有牛舌應該要有啲煙韌感喺度，但係佢唔會韌，佢唔係牛舌心，但係佢有我平時食牛舌心嗰種嫩感。豬頸肉燒到窿邊，佢哋建議個豬肉係點滑沙邊，好脆。外脆內嫩，燒得好香，佢嗰個豬肉味都幾香。佢就算中間嗰啲全部都係牛油都好啊，因為佢啲菇會出水啊。溝完啲牛油係好香牛油味，亦都好香菇味，跟住之後超級 juicy， 呢個都可以嗌。最後一份嘅紫蘇牛肉炒飯。佢個炒飯睇落去唔係特別乾身，又唔係好油嗰啲都 OK。其實我本身係唔太食紫蘇嘅，但係佢就係有陣輕輕淡淡嘅紫蘇味充斥住個炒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啱啱食完萬盛出嚟，已經係都有幾台等緊位。咁如果大家想嚟食萬盛嘅話呢，就可能要早少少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應該要等位㗎啦。其實我哋都覺得未必需要嗌嗰個2人餐，就算你散嗌阿拉卡咧，佢係可以300蚊減100蚊嘅。咁其實你就可以試到更加多即係自己揀嘅嘢食。咁我哋試咗幾樣嘢食咧，厚切牛舌啦、牛三筋、薯仔沙律、牛五花、豬頸肉，同埋我哋覺得個紫蘇牛肉炒飯呢幾樣嘢咧係幾好食嘅，係可以嗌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嘅內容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。同埋如果有啲中山餐廳想試或者有啲乜嘢想知嘅話，都歡迎留言俾我哋。咁下次再見啦！